我想講一樣嘢。嗱，其實好你都做，因為咧，我哋以前彈呢個你咪成日都話你冇力啊，跟住就會崩到好人嘅。依家冇啦，係咪？依家唔攰係嘛？彈呢個位。唉，好攰。唉，個心好攰啊！心簡直係死咗。我哋可唔可以試下咧？唔好你叫我加嘅。係咪我叫你加啲咁多，但我哋唔好咁樣。我哋可唔可以試下啲啲咁？即係我哋純粹係要啲啲去幫我哋容易啲去，容易啲去。咁我係都係壓個力個。係都係壓個力，係啦，但係唔好壓咁多，係啦咁樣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壓得太多，一嚟聲音上面會好明顯啦，係啦就會多得滯；二嚟係會你落去嘅嗰個後邊嗰兩個音又唔夠輕咁樣，即係你好難話咁樣噶嘛，係咪？你好難係會控制到壓會唔啱，會個比例會唔啱，所以就你會變咗做，你變咗後邊個都會大大地，同埋依家就會變咗有啲嘈嘈地咁樣，啲啲咁樣得㗎，都係個力嗰個發力方式一樣嘅。但係都係推落去。係啦，但係我哋唔需要用咁多，唔使咁多咁樣咯，即係啲啲咁樣，即係唔使離個 key 咁遠嘅。每一次轉嗰陣時，睇咗隻手 instead of 係，咁你個靈敏度會好好多咁樣咯。就唔使用咁多力，同埋可以快啲咁樣去到後邊嗰兩個音。Nice， 喂，呢個好好喎，但係嗰個top note 就唔夠明顯啊。係，你慢慢試一試喎。喂，呢個好好，呢個好靚喎。OK， 你應該都幾順手喎，依家都玩得。係啦，可以試埋其他，用翻同一個方法。